專有喎係咪？兩條線都得喎應該。咁多咗佢喎，到啦，而家嚟緊啦，喺消防局，消防局得啦，就係轉燈㗎，行得嘅，睇晒，hello，之後冇燈㗎啦，乜燈㗎啦。通唔到啊！請靠右石排灣道，請小心超速。佢衝唔到啊！邊個衝唔到啊？測速照上。我留低啊！我留低。我咩事啊？走啊！阿佢往後邊仲有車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仲有好多車應該。喂，但係頂住巴士站喎，怕唔怕？阿橋王使唔使跟住行前面先啊？咁我哋行先啦。收到啊！我留低等。喂，點會你識我啊？邊個燈位停咗啊？而家？喂，咁你帶頭啊你？喂，燈位右轉巴士站見到我啊！蔣王啊！蔣王啊！上到嗰個位識去㗎啦，不過未必同我哋同路喎。喂，蔣王喺前面好似。係啊，蔣王等緊埋我哋嘅，真係好啦。齊晒未？齊晒未？齊晒啦！後邊3架。我落住毛毛雨嚟㗎。
喂，有冇人識路啊？識路上嗰條山上山嘅路。於丙兩個出口靠左往直坑道。測速照上。芝士妹收唔收到？你係咪識路啊？係啊，好似行得亂咗啊！我淨係認得到嚟到呢度啫。收到啊！請靠右往直坑道。啱啊！轉左見到晒佢哋啊！右轉進入高速公路。齊晒4架到晒。開會啫。多啊！咁如果係有錢獎啊？咩話？登高啊！如果係登高我就先上去啊！上一上咯，上完我先落水咯。換咗濕胎未啊？即係有咩話咧？應該冇啦，佢喺前面。會唔會佢開咗0915啊？測速照上。